帶你探索荃灣區300萬有咩選擇第10集。今日帶你哋睇咧4個單位，4個單位咧都係全新裝修嘅，有啲咧仲有埋家私俾你，家私全餐拎包入住啊！我哋即刻去睇下。我而家喺呢個單位咧係荃灣中心18座中層 F 室嘅一個單位，大家可以睇到呢度所有嘅電器啊、裝修啊，全部都係新淨嘅。咁如果你係投資者嘅話咧，就啱晒你啦，因為呢度咧，你如果本身啊呢度荃灣中心大家都知樓齡可能比較高啲啦，如果你要買嘅話咧，好多時都係舊樓，然後你翻新，可能分分鐘都要使40-50萬咁樣。但係而家呢個單位，你就可以完完全全一買翻嚟自己投資就得啦。咁我哋即刻睇一睇個廁所先。呢個廁所咧，光猛企理。大家都知道，平時如果整一個廁所冇10萬都要20萬嘅。咁然後我哋睇下呢個開放式廚房啦。開放式廚房你見到洗衣機啦、電磁爐啊、抽油煙機啊、雪櫃啊，全部都係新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就再睇下，而呢啲冷氣機咧都係新嘅。咁然後呢一邊第一間房咧就整咗一個好大嘅窗，咁採光度就好足咯。咁最啱啲咩人去住咧？就係而家有好多專才優才落嚟啊嘛，最啱就係租俾一啲專才優才。咁呢個咁啱就係2間房，咁可以租俾2個人住啦。咁或者咧，又或者係俾情侶啊，俾情侶去住嘅話咧，都一樣咁 fit 嘅。好，我哋嚟到第2個單位啦，同樣都係18座嘅中層嘅，今次就係 D 單位啦。呢個 D 單位咧一樣啦，都係全新靚裝嘅。咁呢個位329尺，咁就賣緊386萬。咁可以睇到雪櫃啊、洗衣機啊嗰啲都係新㗎啦。而我哋跟住咧 focus 翻落去咧就係廁所啦。呢個廁所嘅風格咧有少少唔一樣。呢個廁所嘅風格咧個色調咧係用金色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再睇下間房啦。房咧方向咧就係望翻嗰個山景嘅。咁所以如果中意綠油油嘅朋友咧就 fit 晒啦。呢個單位9成按揭，首期38萬，咁再加埋律師費啊、厘印費100蚊，然後再加埋經紀佣金咧 ，total 都係42萬左右嘅啫。咁如果點解大家會話公平個租呢？咁如果你係租嘅話，呢度市值租金咧就大概14,000到15,000蚊。咁呢14,000到15,000蚊咧，全部都係開支嚟嘅，全部都係支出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買層樓做 mortgage 去供嘅話咧，咁咧其實有9,000幾蚊係個利息，然後5,700蚊係個本金。咁所以去到最後，如果你賣翻層樓嘅話咧，其實嗰5,700蚊你係攞得翻嘅。咁所以實際嘅開支咧，你係9,000幾蚊。That's why 大家都會話公平個租就係咁解啦。我而家呢個單位咧就係17座高層衣室嘅單位，咁啊329尺，賣緊404萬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你可以睇到咧家私全餐啊，呢度所有家私咧都係包埋落你嗰個樓入邊嘅。咁我哋一齊睇下咧，就有啲咩家私咯。我哋做一件數咯。咁我哋洗衣機。呢度3,000幾5,000蚊啦，然後我哋睇下雪櫃咯，雪櫃又5,000蚊咯，然後抽油煙機呢度又5,000蚊啦，跟住之後我哋睇下啲台啦，台凳呢度1,000零2,000蚊啦，走唔甩嘅。咁然後咧我哋就睇下梳化又2,000蚊啦，之後42寸大電視機呢度又5,000啦。咁跟住咧業主咧呢度係裝一部分體式嘅，分體式咧1萬蚊走唔甩噶啦。咁然後咧我哋就睇下啲房咯，房咧。窗口式冷氣機起碼都要3,000蚊啦。咁呢間房咧就未執好嘅，佢遲啲應該會執翻好俾你噶啦。之後我哋睇一睇第2間房咯。第2間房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套咧組合床啊同埋衣櫃咧，呢度起碼都要2至3萬噶啦。然後冷氣機都係新嘅，咁就都係3,000蚊啦。然後你睇到窗簾咧都係有夾個色調啊風格嘅，都係杏色嘅主題。然之後我哋最後睇一睇廁所啦。廁所都係一個杏色嘅格調嚟嘅。咁咧全部家私你可以睇到都係全新嘅。
咁家私全餐，唔知又啱唔啱你口味呢？咁我哋就睇最後一個單位啦。哇！呢一度你估唔估到喺邊度呢？呢度都係荃灣中心嚟㗎。荃灣中心一座高層嘅 G 室。咁咧呢個單位咧，你可以睇到裝修完全係新樓嘅示範單位咁樣樣。呢度你入到嚟，你都估唔到呢度原來就係荃灣中心啊！我哋睇一睇先啦。首先呢個客廳 sofa 啦，價錢我唔講啦，陣間我哋話俾你聽幾多錢啦。然後我哋睇下呢個電視櫃咯，呢一 set 電視櫃完全係一啲新樓嘅標準嚟㗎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又再睇下呢個飯廳咯。飯廳呢度擺4張台咧，呢個單位咧354尺，咁啊賣緊440萬。呢度354尺咧就足夠可以一家4口住嘅。咁啊，另外我哋再睇下呢個單位啦。呢個單位咧係一個梗廚嚟嘅，咁啊同之前頭先開放式嗰啲有少少唔一樣啦。咁梗廚，咁然後你可以睇下啦。嗱，雪櫃啊、洗衣機都係新㗎啦。另外咧，佢仲有玻璃門啊，係咪好有現代嘅感覺啊？咁啊，另外咧，之後我哋入到去廁所啦，廁所都係一個金色嘅格調啦。咁啊，同頭先嗰啲差唔多嘅。咁啊，另外我哋可以睇下呢間係細房嚟嘅。細房咁你可以有2個小朋友或者1個小朋友咧，都係適合嘅。之後啦，我哋去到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有個大嘅窗。咁啊，兩邊都有窗嘅，咁啊採光度十分之夠啦。咁然後我哋可以睇到咧，景觀係十分之開揚嘅，咁啊可以睇到嗰邊嘅大帽山啦。呢個單位係咪好唔錯咧？唔好話你啊，呢個單位我都中意啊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 DM 我啦。